靠你袋啊喂！4分鐘，係3分鐘啦，睇到口拍好我哋。不過你唔好介意個名喎。嚇，我唔介意。佢個名叫閪崩啊！啱啦，好流㗎。好嘢好嘢好嘢！喺度。真係慘，你嗰球如果搭前半過一半場就計人。係啊，好靚啊！地得，好靚啊嗰球。我哋呢個手機或者撞下柱係咪？嗰時嗰球都靚，係咯，左兩球柱又唔到。死開！換你啦！死開！走佬啊！換佢啊喂！入波啦！唔好俾佢啊！喂，焗佢啦，佢甩㗎！喂，焗佢啦，佢甩㗎！呢個甩㗎！隊啊，隊啊！你窿啊！射佢！佢又幾分鐘右邊嘅一半光喎。係啊！好嘢！今日打2個。嚟葉文樂3分鐘好踢佢出嚟。哇！幾靚嚟嗰球，我都冇懷疑。8分鐘一場定4分鐘一場？係咯，7分鐘一場。我搭進就射啦。你射完個人過咗半場喎，應該係。先埋8分鐘一場。我早7分鐘嗰個4分鐘啊！佢爭個波未過。係啊，都係。我跌咗嘅8，應該過㗎。未過。個波就一定未過㗎啦。唔係搭嗰腳都未過。係啊，搭嗰個未過，爭一步。係啊，爭一步到啦。佢哋啱佢啊！呢個光喎。你一半8線都未過啦。我影晒啦。呢手我哋啲默契要有台時間。係啦。係快啊嘛，頭先你啊，成功啊！做咩啊你？冇俾龍門啦！阿張，應該換走佢。頭先個對手龍門有啊，其實佢有好多女。好啦，佢就攤你身。不過我哋嗰球佢其實出嚟一直出嚟俾波嘅。眼佬同佢執波，眼佬同佢執。有能嘅自己執。個波，第二個波。我入咗嗰啲仲未有反應。快啲幫佢執啦，唔執半輸3-0嘅。1分鐘換啊，黃家衞，你哋自己嗌住換啦。係啊，我嗌咗4分鐘啊。不如換2個出嚟。換曬啊！換曬咯。係啊，你玩。係劉 Sir 咯。出去啊，劉 Sir。我都話失咗喎。得翻係3個啫嘛。3個。啱啱好啊。劉亞文攞咪得咯。劉亞文攞，我手窿啦。是但啦，劉亞文攞咪得咯。好嘢啲吧。好難笠喎，咁長。喂，4分鐘啦。4分鐘啊。係啊，死球換。死球喎。跟住你。好，換人，文可來喺度。姐，望咩靚仔？快啲啊！等簽名啊！舊年最受歡迎係傑子啊嘛，今年變咗1人喎。落啦，天小波啊，你知啦。好呢啲波啊！尤其是去到嗰度要收步，好事你第一步起唔到嘅，呢度都收步啦。2個空咗落去嗰邊，一下起唔到就最。係啊，你收快嘛。嗰啲角啊，咁1個漏咗。係啊。控咗先2個一齊走出去。真係收步啊，唔係講笑。新人啊喂！跟。係嗰啲俾你咁大又俾人截，好難啊！我見到空咗。係啊，嗰度我自己追唔到啫，應該得嘅。有默契我哋。阿雲執波雲。嚟啊！好波！邊走邊射。我要咩？
俾翻嚟嘅？文樂就翻入嚟。扮握手，跟住拉人出嚟啦。我宏啊，走好啲一啲位。你又開啊！我哋輸晒。魔仔入波喎。哦，你見到點解嘅？入去啊喂！打上網多隻波。加油！其實睇一隊出嚟咧係有冠軍神。有冇影低啊？收嚟啦！啊，點解個球如果咁快送真嘅喂？贏啦！我話唔孖人啊！唉，咁樣間嚟，咪認真啲咯。搞掂咪先。喂，唔好拖啊喂！冇俾阿雲，冇俾阿雲。阿斌就冇俾，阿斌冇俾，阿雲冇俾。喂，俾龍門。轉身射啊！冇俾阿雲，冇俾阿斌，冇俾龍門。好，冇有運。哇！隻大波啊！放好啊！放好啊！放手啊！張文入啊！放手啊！雲，mark人啊！雲，搞掂張文。上去啊！雲，上去啊！雲，加流班。上去啊！雲，上去啊！雲。射啊！咗嚟啦！冇啦，仆街！快啲！哇！翻頭啊！雲，翻頭啊！雲，打快攻！阿雲咁矛啊！追晒！好嘢，天仔！嚟啊！頭槌啊！雲，倒掛！翻頭啊！雲，翻頭啊！屌！信任你啊隊友啊！收梯咯！最後1分鐘。上去啊！雲，上去啊！雲，阿雲指去。上去啊！喂，落翻去啊！雲，上翻去啊！雲，落翻去啊！雲，右邊，左啲啊！雲，中間啲，上少少落翻啲，冇人啊！係咯，冇人幫佢，你上少少落翻啲啦，放下佢啦，阿雲啊！係唔好俾佢啱啦，射得！射，拉開啲啊！雲，拉開啲，係啊！翻頭啊！雲，喂，過嚟啊！屌你！其實係救人嘅，因為你喺進攻嗰時，進攻嗰隻一個㗎嘛。